有啲柱插住咗佢個腦，但係冇死到。係喺戀愛上咧係有幫手嘅。問卷啊、CR 實驗咁上堂，咩掟擦紙膠去合理分就真係好大咯。因為各位同學大家好，同埋各位家長你好啦，我係凡高啦。咁就再一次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呢個升學由佢講咧嘅呢個嘅節目嚟㗎。咁我哋喺開波之前咧，一定要同大家講一講先嘅。佢嘅呢個學科咧係好神秘嘅，神秘得嚟咧係有點趣致嘅。我哋成日都話咧，只要你 master 好嘅科嘅話咧，你就會成為咗一個咧係知情達意啦，亦喺表達上啦同埋行為上咧，你都可以做得非常之好嘅。OK，咁到底呢個科目係乜嘢咧 ？OK，咁不如我哋就即將咧就交翻俾咧我哋嘅學生啦，阿彭柔師姐啊。OK，好，咁有請。其實係讀心理學嘅，咁我就係讀 Con U 嘅心理學咁樣啦。但係我咧就係第一屆讀呢個高中就咁心理學學士嘅一科嚟嘅咁樣咯。補充少啲嘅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啦，因為其實本身咧，即係如果係讀晒科心理學嘅話咧，係由大嘅 subject 裏面咧再去上揀咁樣噶嘛。咁嗰個學科就應該叫 social science 係咪？社會科係啦，咁就再向上揀嘅。咁其實都係佢選擇我，都唔係我選擇佢啦。係。我自己本身對呢科其實都大興趣嘅，即係都係 bio related 嘅嘢。大概我哋上堂可能都係要讀佢腦入邊啲結構啊咁樣，有少少呢一方面，咁所以我都覺得係有趣咯，即係又有啲實驗咁樣。佢收生嘅話，佢就係睇 best 5嘅咁 search 到咧，佢就話係 median 係大概28分左右咁樣咯。咁我當年咧就係有 interview 嘅，但係佢而家就話冇咗咁樣。大概就係都係收70個人左右。冇話係一啲咩科目係特別去 require 你咁樣嘅，咁但係就又係 Con U 嘅一個叫加分制度啦，係嘛？即係5星星就會係8.5分咁樣嘅。大部分 Con U 嘅科咧，好似都係零舍睇重咧係英文嘅喎。Psycho 呢啲科會唔會都會係話 requirement 係要有乜嘢我先俾你入嚟㗎？冇乜特別，只不過你唔夠5嘅話咧，就整 Con U 就係要讀一個 broad base 嘅一個英文 course 嘅，佢冇自己 require。明白，即係又係夠分咧，咁樣就可以啦。其實呢個科目佢應該係適合啲咩類嘅人去讀咧？我覺得都係對人嘅好奇心，因為所有嘢背晒入腦，其實真係好難咯，我覺得。所以我自己係即係咁可能 relate 到某啲嘢，relate 到某啲嘢，咁樣我就記咗落去啦。咁樣有啲人佢就係咁背嘢或者點，我就會覺得辛苦啲咯。另外一樣嘢，數學要好啲啲咁樣咯，唔使話好勁啊，因為我數學都一定唔勁啦。但係有啲人好厭惡數學嘅話，就會讀得辛苦咯，我覺得。即係點樣都有 stat 啦，點樣都有啲統計學嘅嘢，就唔使指你走數啦。同埋要好識諗嘢咯，因為佢好多個 theory 可以套用喺好多同一件事上面咁。你所講嘅識諗嘢，其實係咪就係嗰啲我哋叫做換位思考？代入去唔同嘅 case 上面，點解佢會咁做？嘗試用呢啲嘅理論去解釋翻就係咁樣。咁但係如果好似講到話，你要去點樣形成記憶啊、創傷啊、腦部嗰啲，其實呢度就會變相係同你中學讀嘅選修科有關嘅咯喎，係嘛？即係就真係有少少去翻 biology嗰個世界上面喎。係㗎，會係有啲可能都係講 sensation 咁樣，其實都係讀翻眼球咁樣，即係有好多相關嘅嘢都，但係有個底子會易學啲咯。明白，我嘅都係嘅，畢竟都真係同個人好有關係㗎嘛，腦嚟㗎嘛，大佬咁咪大佬咯。我而家都係讀咗啲 intro 嘅 course 咁樣啦，咁我而家讀咧就係分咗兩方面嘅，第一方面係要讀 stat 嘅，即係因為即係嚟緊你自己都要做實驗啊，你要識得點樣去用到你攞翻嚟嗰啲數據，咁我哋上堂都要學一啲新嘅 software 啊，咁樣要去計數咁嘅嘢咯。咁另外一方面就真係學一啲 theory，咁即係可能有啲 case 係唔知佢有個人有意外，有啲柱插住咗佢個腦，但係冇死到，但係性格改變咗咁樣，即係可能就要學一啲人啲認知啊，或者性格點樣形成嘅一啲 theory 咁樣咯。咁會唔會話即係讀 theory 嘅時候，其實你睇完第一句係完全唔知有乜春？我哋學通常其實佢好少就咁攞一個 theory 出嚟，佢好多時候係真係一嚟就係直接有一個圖文並茂嘅感覺咯，即係佢有一個 example
即係可能佢有啲係講緊人嘅記憶點樣形成嘅咁樣，咁呢啲可能就係以前嘅 case 嚟講，咁佢就會有啲表喺度咁，可能因為我自己係用一啲圖像咁樣嘅嘢會易啲，咁所以通常我又唔會覺得好空泛，我上堂好多時候都係記得啲 case 咁樣，然之後記得個 theory。I see。learning curve 係嘛？係咪有個忘記圖？我記得嗰個係啊，因為我哋都有睇過。OK， 明白晒。會唔會真係話俾你哋去做下實驗啊，或者實習呢類嘅嘢㗎？因為我嗰一科係隸屬於 social science，咁我哋就一定要有一個似實習嘅嘢一定要做嘅，咁係計 credit 咁樣咯。咁呢一個就係成個 faculty 都要做啦，淨係 psychology。我而家讀 intro course，我要去參加一啲人嘅實驗咁樣咯，我就要幫手填問卷啊，跟住我要坐低喺度唔知 CR 實驗咁樣又有啦，跟住有啲係上堂咩掟擦紙膠去合理啊，跟住要去評分咁，好多好奇怪嘅。但係我哋就未自己去 design 實驗嘅，咁我而家就淨係去參加人哋嘅實驗咁。明白。有冇啲乜嘢嘅地方啊？你覺得呢一年裏面咧，你係最開心？好嘅部分係因為我真係都依然係覺得有趣嘅，我覺得開心係因為我就算我睇到我可能考試嗰份題目，我都覺得有趣嘅。另外一樣嘢就係除咗好嘅嘢啦，咁當然有冇一啲嘅地方你係覺得唔係其實真係好辛苦？我覺得比較辛苦嘅話，可能真係讀數嗰一方面咯，因為比我想象中係深嘅。係。咁而且要可能用一啲電腦啲嘅嘢，我可能又唔係咁叻啦咁樣。電腦你話應用程式係比較難，係啲咩程式嚟㗎？咁佢專係個人真係做呢啲 statistics 嘅嘢，咁上 lecture 咁樣學完之後咧，我哋仲會有 tutorial section，咁每一班細班啲，咁我哋就可以叫個老師過嚟幫手。係咪讀完晒 call 咧，真係容易啲？係喺戀愛上咧係有幫手啊！即因為佢哋成日都會問你讀咗晒 call 啊，我知道呢個男仔點解咁做，我知道呢個女仔點解咁樣做。喺人身上見得最多嘅，可能係一啲面對壓力嘅應對方法，可能咩逃避型啊，點樣反射世界啊，即係人哋點樣對你，你點樣對人啊，即係你其實你點解會憎嗰個人，係因為你覺得佢憎你啊，即係呢啲對壓力或者對情感嘅一啲投射，反而我會嘗試去咁樣睇一啲人，但係如果係同人講嘢 soft 啲或者點樣傳達到自己講嘅嘢，可能 counseling 會多少少嗰啲技巧咯。我先咁即係唔一定有愛情心理學㗎嘅同學，唔好諗住以為讀完咗晒科，你做咗心理大師之後咧，你就可以縱橫情場，其實唔係嘅。OK，咁。呢一個其實咧就比較棘嘅，因為咧你讀晒科係一個都幾虛無嘅嘢啦。我哋覺得你要做 psychologist 嘅話咧，你係要讀 master 先考到個牌噶嘛，你唔係淨係讀咗 bachelor degree 就 OK。喺香港咧就淨係得中大同埋 ConU 有嗰個課程可以提供，香港得2間大學 provide 呢個課程，同埋又收人少，咁所以咧佢競爭就真係好大咯。咁我而家心理學學士咧就係有好多 free electives 嘅 quota，咁所以咧我都可以再揀下一啲 major 去再讀。我見到有啲人 major 都係一個 counseling 咁樣咯，喺 social worker 嗰邊，咁就再去讀出到嚟做嘢嘅話，就未必做 psychologist，就會去啲企業入邊去幫手做一啲人事嗰啲嘢咯。嗰啲咩人事部協調經理嗰啲係嘛？即係咩有啲咩點樣處理呢單嘢啊？點樣嗰啲？或者做研究咁樣都有嘅，大概出路都係。變相如果你要真係做心理學家呢個名，係你必須要再讀多 round。係。我覺得 plan 好啲你讀乜嘢 course 咯，好似我啱啱咁樣講咧，我哋真係有比較多 free electives 嘅部分咯，即係第一年你去探索下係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大 call 嗰一方面就係早少少溫書啦，因為佢涵蓋嘅份量真係比較多啦，算冇。即係做翻個好學生啦，做啲規劃，做啲讀書啦，係即係唔好以為上到大學唔使讀書啦，即係聽師姐嘅説法就係咁。咁我諗今日大家聽咗好多有關晒 call 上嘅嘢，應該都知道多咗好多啦。咁非常之多謝咧我哋嘅彭柔姐姐上到嚟我哋呢個節目咧接受啊小弟嘅訪問啦。咁希望今集嘅升學由你講嘅資訊咧能夠幫助到大家咧了解更加多咧 ConU 讀晒 call 心理學嘅一啲嘅 information 啦。咁啊，將來如果你入到去咧見到阿彭姐姐，不妨 say hi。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段係對你有幫助嘅，有資訊嚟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share 啦，撳埋個鐘仔搶先看啦。咁啊，我哋下集節目再見啦。我係凡哥，佢係彭柔姐姐，我哋大學見啦，各位親，拜，再見，再見。